如果今日冇爆胎，我可能永遠都唔會遇到呢個人。可唔可以踩到今日嘅120公里，仲要有成1000米嘅爬升啊！今集我就會帶大家去發掘下喺呢個嘅四國嘅松山啊，去到三好市中間呢120公里，仲有啊座山都幾高下嘅，大概係香港大帽山咁高啊！即係行程裏面咧揾到間好正嘅餐廳，同埋留意到好多大家去旅行平時唔會見到嘅嘢啊！仲有啊呢間嘅咁嘅溫泉旅館係100年歷史啊！好好嘅 bikepacking 啊，正式開始啊！我咁遲啲出發，究竟仲可唔可以踩到今日嘅目的地？好，究竟去旅行你哋係中意係6、7點起身啦，定係玩到10點、11點先起身咧？可以喺留言下同我講下喎。好，而家就示範下去旅行遲咗出門口會點啊！咁松山都唔係咁大嘅，好快就見到呢啲近郊嘅區域。其實頭10幾公里咧都冇咩大事啊。咁有人咧就慢慢進入咗去踩長途車嘅節奏啦。嗱，日本四國咧出名係神社多嘛，我而家就去咗個神社。咁啊，踩單車旅行咧都幾神奇，你會不停發現咗好多呢啲唔同嘅風景啊，而係你地圖上都未必會留意。不過如果大家去四國玩，我都覺得大家一係就揸車啦，或者係踩單車，如果唔係都好難。好，去到神社咧就俾呢個橫梁咧吸引住啦，咁再加埋啊上面個木牌啊係好有年代感啊，跟住呢度係有都成差唔多幾百年嘅歷史啊，但係咧嗰啲木都係好結實啊！我估唔到三重市都幾大，咁咧就揾到一間叫做網紅餐廳，我估唔到喎。因為日本咧，如果係嗰啲 Google Map 咧有個4.0分咧，係算好高分嘅。同埋呢間嘢喺當地都算少少貴啦。咁因為我通常食開都係800幾900 yen 啊，呢間要成1100 yen。好，我就 upload 咗個價錢牌喺度啊。食咗咁豐富嘅咖喱雞扒飯啦，咁啊即刻去踩車啊！咁啊一啲小 tips 俾新手啊，咁咧四國島咧見到下面啲箭嘴咧就係單車徑嚟嘅，咁都幾多呢啲幾清晰嘅指示咧帶我哋去你想去嘅地方。同埋睇個天好靚啊！我特登入咗去田度兜個圈啊，哇真係好正呢度係。今日到鄉下地方，顧名思義要睇下啲當地日本先有嘅鐵路啊！見到呢個咧好似睇卡通片嗰啲咧嗰啲畫面。A few moments later. 咁無端端揾到呢間咩 cafe， 哇，好鬼死正呢間嘢！點解咧？因為係一間 cafe 同埋啲文具鋪、零食鋪、生活嘅鋪頭，仲係家庭式經營啊，好日本 feel 啊！好，而家就帶大家去睇下呢間 coffee shop 係點樣啦。首先我就 order 咗一杯咖啡啊，因為想坐下。跟住咧，佢啲好舊式嗰啲抽獎式嗰啲玩具仔啊，好啱小朋友啊。咁啊〜都見到好多文具啊、糖果啊，跟住咧有汽水呢啲嘢嘛。呢個就係個老闆娘同埋佢個女啦。估唔到呢度咧嗌啲咖啡咧會有啲嘢俾你咬喎。咁啊就個爆谷都幾過癮，係一個鹹嘅爆谷，再加杯甜嘅咖啡。幫你會唔會停低去間 cafe 去睇下咧？定係會繼續去你嘅目的地咧？留言同我講啊！不過日本我都去咗好多嘅地方啦，但係真係好難得揾到呢啲文具鋪啊，加埋 cafe crossover 嘅餐廳。咁我就踩咗呢度啦，咁啊準備上車啊。Not really steep, but it's climb. 其實日本嘅經濟都好似唔係咁好，冇咗以前真係超過年代嘅風光。我見到好多呢啲嘅吉嘅鋪頭。不過好似呢啲位咧，如果你揸車咧，未必會停，但係踩單車就最好。佢好多時你會停低，係睇到好多地方。咁大家可以留意下呢個字點解啊？可以 comment 同我講，係中意就我條片就俾個 like 咁咯。咁啊，而家真正係到啲鄉郊地方，鐵路都少少窄啦，其實。同埋記住係冇街燈嘅呢度。如果我陣間要今晚踩夜車，都唔知點算啊。咁究竟我今晚使唔使踩夜車咧？嗱，喺左邊咧又見到好多吉嘅鋪頭，哇！咁啊而家好似好順利啊，沿途咧都係呢啲風景啊，咁啊都係山區為主咯叫做，但係咧好在冇乜車啊。打油嘅話咧，就算踩單車定係自己揸車，或者甚至乎電單車咧，我都覺得四國係幾好。不過啲山路好多，但係好彩就真係路面係靜，方便可以練車。好離遠睇，我以為見到休息站啊，但係原來唔係休息站嚟，究竟係咩嚟嘅咧？
我即係第一次見係咁整齊嘅，叫做可能廢物分類或者處理場，真係好整齊，同埋係冇味嘅呢度竟然。單車都有部啱啱，因為日本呢個國家佢啲廢物處理嘅法例都係好嚴謹嘅。我記得一套係日劇都講過類似呢啲嘅事情啊，大家可以上網 search。Okay. 其實可能係呢啲風景啦，佢加埋你係完全唔知你會發生咩事嘅，所以呢啲先吸引到我去踩單車去旅行。哇！揾到間無人商店喎，咁呢間嘢咧有啲賣啲農產品啦，同埋啲耕田工具都幾過癮嘅喎，我覺得仲係無人喎，所以日本呢個 honest system 係真係做得幾犀利。同埋都見到好多嘅古建築物啦，同埋開始見到電單車，即係咩事啊？呢度即係一個旅遊區嚟嘅，好多我右邊咧係揸電單車去旅行喺四國，唔知佢哋踩到去邊度咧？咁見到當地嘅手信鋪或者啲農產品批發中心啊，咁啊通常農民咧就會 send 晒佢哋啲農產品去呢啲地方再買啦。咁揾到間呢啲農產品批發市場啦，買咗支汁啊，好似500 yen 定600 yen 咁上下，係好抵啊！我見咗哇，好好食啊！嗰啲橙好到新鮮，300 yen 一磅，咁少嘅。你去東京或者去大阪一定係火，可能300 yen 買到3粒4粒嘅啫。哇！暫時上半場都幾順利啊，我覺得又買到呢啲新鮮嘅果汁啊，食咗個好正嘅午餐啊。咁又撞到個車友喎，喺前面吹下水先。咁我分享咗個行程啦，佢就只係喺附近踩嘅。Second time. 好，唔好以為我咁順利啦，點知爆咗胎喎，我頂！而家第2次爆胎啊！大家可以留意翻我之前啲片啊。咁單車旅行咧，我哋會帶個泵仔嘛啦，呢個好難泵，好細個，哇！泵到隻手抽筋未泵完，但係點知最神奇嘅事情發生啦！你見到左邊有個人行過嚟，突然間跑添喎。我係唔知點解佢可以無端端喺屋企裏面走出嚟俾支泵我，哇！成件事即刻唔同晒啊！唔係講笑，因為係好個泵啊，佢就咗我住嗰度嘅啫。你用完還翻俾我得㗎啦。但係我唔識佢喎。咁咧會反思下喺香港，如果我遇到呢個情況，或者你哋見到人咁樣需要幫忙，你會唔會幫佢哋咧？定可能會好驚而家好興嗰啲碰瓷黨啊、呃錢啊之類嘅嘢。係呢個。哇！咁無意中揾到個鯛魚燒食啦，哇！即刻衝入去睇啊！得，すごい。哇！這個睇到。咁我姐姐都好貼心啊，知道我想拍嘢咧，就即刻對俾我對影一影啊！呢家到㗎啦嘛，Sir。好好食，點爆俾我？哦，美味しい。Red bean with butter。嗱，好在我之前嗰集咧就係買士啤胎啦，所以咧而家爆完胎我都係單車鋪揾士啤胎，順便買咗盞入山車頭燈。咁呢盞嘅老細介紹話喺四國入山都夠用啊。If I don't have the light, I couldn't climb the mountain later. I have to try to climb the mountain. Yeah. Lucky and unlucky both. I bought the light, otherwise I would be fucked up here. 嗱，各位新手喺日本揸車可能都見過，喺四國係特別黑嘅，新手不見五指，真係。咁旅行時咧，大家通常最怕係行程被耽誤啊！但係如果冇咗今次嘅呢啲幾個意外啊、爆胎啊，我可能淨係會踩呢個地方咯，亦都唔會遇到咁多當地人。好啦，而家有第二個問題啊，我 book 咗一間係我諗都超過70年歷史嘅溫泉旅館啦，好地道啊！咁咧佢個 reception 咧好似唔係24小時嘅，咁啊我就 send 咗 message 俾佢啦，但係佢應該冇覆我或者唔睇我都唔知。而家都唔知今晚住唔住到啊！哇，我見到曙光，好似呢度係一個鎮仔啊！我相信應該就到啊！哦，曙光。はい。
ここ入ってもらったらつけて。 OK。はい。咁呢間係一間好傳統嘅日式温泉旅館啦，咁啊大概係榻榻米嚟啦，咁啊廁所就係出邊先有啦。咁咧介紹好多呢間酒店嘅歷史啊。點解我會揀呢間咧？其實無意中發現啦，咁但係原來咧最厲害嘅地方係呢度。呢間酒店係一個日本嘅名作家啦，即係啱啱塊牌嗰度寫住林芙美子啊，咁啊住過10日啊喺呢度。同埋呢間嘢咧原來係有100年嘅歷史嘅到而家。同埋呢度咧就位置咧就一條河啦。咁其實叫做吉野村啊。好，做個小總結啦。咁今集咧都係發生好多問題啦。咁啊，我慶幸地咧全部都解決到啊。但係有時我覺得其實今日踩得係82公里係好短嘅，但係就係咁多問題喺度，先至令到我會逼我可能會更加長嘅時間去完成呢個嘅行程啦。咁又或者係咁樣嘅關係，所以我如果唔係我都 feel 唔到話原來人係會互相幫助。哇！咁呢個温泉嘅個療效咧就係舒解疲勞啊，同埋呢啲治療腰痛啊。哇！好啱我啊！我踩咗成幾日單車啦已經。咁可能大家會問我咧，我點樣洗衫咧？我就會通常每2日咧就會洗一次嘅。咁啊，日本都好方便有呢啲投幣式嘅洗衣機啦，同埋乾衣機嘅，所以都係好方便嘅。好啊，咁啊宵夜問題，咁我呢度咧就白帽啦，咁咧就大概係6公里有間 Family Mart 嘅全家。咁我係諗緊糾結緊，我應唔應該踩過去咧？哇！如果咪又踩多成10幾公里來回都成8個字，因為有啲上山啊。咁如果你係我嘅話，你會唔會踩過去買宵夜咧？同埋值唔值得咧？大家可以留言度同我講啊。同埋今集咧都係整得好辛苦嘅，都係用好多時間先至剪到段片啊。雖然我啲剪片技術係有待改善啊，不過希望大家可以點個讚啦，俾個 like 我啊，同埋訂閱我頻道啊。好，大家可以估下呢啲咁舊式嘅餐廳究竟喺邊度咧？咁啊，下次我會去挑戰乜嘢地方咧？咁啊，嚟緊我方向可能會講下當地人情同埋啲美食多啲啊。好，我再一次多謝大家去睇我段片。好，阿呢家都。